呢度咧，你見到手掌啦，咁你捽呢啲位啦嚇，同埋個手心啦，仲有上高呢一堆，喺個手掌呢度啊，呢一堆咁樣捽啊，因為好多嗰啲肺啊同埋啲痰氣塞唔到咧，呢一堆咁樣捽完之後咧，捽完之後紅紅地唔怕㗎，因為等佢啲血氣越通啊，咁啊仲有個胳肋底。因為好多淋巴喺入邊嘅，你而家撳啊，撳鬆佢，跟住捏下條頸，咁啲嗰啲氣、嗰啲鼻涕啊啲嘢冇咁辛苦。仲有啊，你得閒撳下呢個穴位咧，唔會鼻哥倒流。呢度呢個迎香穴撳咗呢個。如果你想自己靚啲咧，得閒撳下呢個眼，即係要洗乾淨手啦。呢度撳下呢度位，咁佢就個面咧就會白啲靚啲嘅。又想個面尖啲咧，就係捽下呢啲位。咁啊面咧尖又唔會話有雙下巴噶啦，一隻耳仔掹下啲耳仔，呢度簡單，記住咧搓下個鼻哥咧，嗰啲鼻水透對流咧好啲嘅，咁啊得閒咧就摸下條頸咁啊捏下去，如果你覺得凍咧就揾個風筒吹下後邊條頸同埋個肚，咁就會好啲嘅啦，慢慢好嗎？你試試啊！